我係建成工程嘅 Eddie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而家喺荃灣廣場一個單位。咁睇個單位咧，我哋將一個浴缸轉咗做企缸。咁我哋已經完工啦。咁趁而家臨交貨之前，咁我哋可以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建成工程嗰個交貨標準嚇。咁我而家企入去企缸先。咁阿明哥都跟埋一齊麻煩你。好，做企缸嘅至緊要就係嗰個防漏網啊。不過而家完工就睇唔到㗎啦。咁我哋呢條片嘅片尾咧係會插翻試水嗰個過程嘅。咁到時有興趣嘅就麻煩睇到尾，就可以睇得翻當時試水嘅情況，大約係好似試咗72小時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都睇一睇個企缸本身啦。嗱，個企缸本身咧嗰個去水位咧都做得比較四正嘅臃腫方式，就比較係叫做整齊啲啦嚇。呢個去水咁咧，同埋咧我哋要做斜水嘅，個個都話要做一定要有一定嘅斜水先至得嘅。咁冇，其實而家呢個企缸都濕咗嘅，啲水都冇乜點落。嗱，見到我哋咧就呢個係高嘅。呢個係低嘅，係咁樣斜落去嘅。嗰粒珠就冇得呃人嘅，嗰粒珠就都偏向過埋呢條線啦嚇。咁咧，我哋睇埋呢個嚇，你係啦。咁我哋再入多步嚇，係啦。咁個個都係明顯咧，呢個係高位，呢個低位，係咁樣連貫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地台 OK 啦，咁就好。我哋睇埋嗰個牆身先，牆身嘅我哋睇一睇，牆身嘅有個90度，我哋把斜落去睇睇下係咪夠90度。其實咧，我哋做呢啲工程咧，係灰色磚就我哋做，白色磚咧就係上一手業主保留嘅嚇。咁佢呢幅牆係貼嘅，咁我哋都會貼翻嚟做嚇。即係只不過講就唔會話凹凸凸咁樣啦，又唔夠90度咁啦。我哋睇埋另外一邊，咁呢一邊咧就本身幅牆咧係差少少嘅嚇，你會見到呢兩條罅仔嘅。咁我哋個師傅咧迫於無奈係要跟住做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又喺呢度有條罅仔咁樣嘅嚇。咁但係即係做翻出嚟個效果咧就係灰色同白色咧係一致平嘅咁樣。好，咁我哋順便睇一睇測試下呢幅牆有冇話做得唔係點平滑咁樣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啦。好，跟住我買大尺喺呢個位睇嘅，攞埋個電話，攞埋個電筒。好，我哋會試一試呢幅牆啦，就當呢幅牆比較大，長少少。好，嗱，而家影住，咁咧我擠咗個電筒喺度啦，咁我跟住咁樣掃過嚟，咁如果係有罅嘅話咧，就會見到有少少光漏光咁樣啦嚇。其實我哋建成工程咧都唔夠膽講係100%係話完全唔見光嘅，只不過就係話我哋交貨都要過得到人，過得到自己咁啊，有個標準喺度啫，就唔會話哇差成4-5 mm 突咗4-5 mm 咁之類啦。其實我哋咁樣睇係話，我回頭再做多次嚇。咁就我喐咗添，唔得呢個做咩啦？好，咁之後咧個企缸咧泥水企缸咧就講完。咁我哋講埋呢個玉屏啦，咁玉屏都係我哋搬埋嚟做嘅，咁就做玉屏，咁先個外觀呢個係一個好普通嘅黑鋁框正面雙抗玉屏啊，咁就做玉屏嘅梗係要試一試防漏啦，但係我哋都係嗰句玉屏唔係水缸，咁佢係有一個防水功能，但係咧你特登高壓咁射落去咧，就乜都死㗎啦嚇。咁我哋而家模擬可能沖下涼咁啲水咧就射落個身度彈翻出嚟咁樣咧，
咁就睇下有冇水流出嚟咁樣啦嚇。我哋好呢度試，我哋就試埋呢度啦，呢度，但係你要閂緊佢先係啦。我哋睇下嗱，大家睇下呢度嗰啲邊咧有冇水流出嚟嚇？好，咁啊，其實我知道冇問題，咁就係啦咁樣啦。咁之後同埋咧，除咗個玻璃唔漏水咧，我哋都要睇睇嗰個玉屏嘅玻璃膠咧，即係嗰個框身碰落去牆身嗰度啦，係咪擠齊晒玻璃膠？好好。咁啊，阿明哥可能要有入嚟，好，大家配合。我哋第一條就睇睇呢個位。咁呢個框呢個牆身咁碰口咧，嗱我指個位咧，其實擠滿晒透明色嘅玻璃膠嘅，你可以打係啊咁樣，我哋咁樣掃落去，係啦，我快少少啦，都冇謂阻大家時間，好睇到其實咧就擠齊晒嘅，咁啊好，我哋出埋去睇埋出邊嗰條，係啦，見唔見到？有冇遮住你哋？好快咁啦，好。咁啊，我見到仲有一條，呢度地台，呢個係個底框同嗰個麻石咧，都係係有少少灰塵嚇，不過你都見到係有少見到個透明色嘅玻璃膠咁樣啦嚇，咁就係啦，咁啊工程上就呢個就叫做完咗一個企缸工程咁樣啦嚇。等下，我睇睇，其實業主喺出邊，我睇下佢有冇啲咩 comment 啊，對建成工程有啲咩 comment 啊，有冇啲咩改善嘅地方？唔好影業主啦，係我哋建成工程啦，咁我哋做完個企缸啦，咁對呢個企缸你哋有冇啲咩評價咁樣啊？首先就係即係價錢都相對合理啦，同埋即係工期都好準時嘅。喂，多謝你先。係啊，呢個工期價錢工期，好。都好嘅就係我哋有問題，其實你都解答得好快。多謝你先。同埋都交代做嘢都有影相試水嗰啲都交到晒相。好，都係，咁樣 OK 喎，我聽落係多謝你先。好，咁啊，好啦，咁今日荃灣廣場嗰個交貨嗰個交貨嗰個錄像就算完㗎啦。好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好，而家試一試俾你睇。呢個位就墊住嘅，呢個做咗個記號。咁啊，成個企缸已經灌滿晒水㗎啦。嗱，呢個係個去水位，咁去到嗰個企缸尾咧，都齊晒水㗎啦嚇。咁啊，俾個整體嘅相俾你睇睇。係啦，咁樣喺今次嚟講就同你試足72小時。咁啊，如果萬一佢真係漏水嘅話咧，唔會唔發覺嘅，咁就個水位會低啦，或者係周邊啲牆身啦，而家冚住咗啫，到時我哋會揭嚟睇，包括呢幅牆，甚至乎係呢幅牆，咁我哋睇下有冇異樣啊，睇下有冇濕咗啊咁樣咯，咁啊今日係禮拜五，所以咧就下個禮拜一先至過嚟睇翻嗰個防漏測試個結果嘅，到時我哋都會射一射個牆身俾你嘅，裝翻個花灑之後。